我哋一齊有祈禱嘅時間。天父，我哋感恩就係我哋可以用我哋嘅母語嚟到敬拜你，我哋可以暢所欲言，去用我哋嘅最好嘅語言嚟到去歌頌你，我哋獻上感恩。求主親自嘅帶領我哋以下嘅時間，因為我哋知道你先至係我哋嘅主，你先至係寫呢本聖經嘅作者，你先至係創造宇宙萬物嘅神，所以我哋要敬拜你係理所當然嘅。求主親自嘅帶領我哋，幫助我哋，以致我哋有個受教嘅心、謙卑嘅心嚟到你面前，一齊去聆聽你嘅話語。求主使用聖經嘅話語，跟我哋每個人同我哋每個人講嘢。我哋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今日同大家分享個主題呢，我星期日都喺馬城教會分享過，係私心與信心。咁喺馬城教會，我哋講國語，可能有陣時啲講到唔清唔楚，希望今次會清楚啲。OK， 咁上個星期四呢，我就去咗一個，就喺呢個大球場嗰度呢，一個好大嘅stadium 嘅，可以容納好多人喺嗰度。咁呢個警察局呢，就邀請咗我哋一啲社團或者係啲organisasi嗰啲人呢，去參與佢哋一個嘅聚會。呢個聚會呢，試過喺希靈嘅一個警察局已經試過一次嘅，但係嗰陣時得90人，咁大概有一半呢係警察，一半係嗰啲團體嘅代表人，多數係做社工啊，譬如通常係做啲外僑啊，或者唔單止係做外僑，做荷蘭人啊，嗰啲都係啲社工啊，或者一啲組織。咁所以呢，好似而家我哋點解會邀請我哋呢？因為我哋有中文學校，因為我哋有教會，咁都有50-60人呢係。我哋有個圈子或者唔止。如果中文講中文學校嘅老師同埋校長，同埋學生嘅家長嘅話呢，其實係都有個 network 喺度。佢邀請我哋去做乜嘢呢？就係要話俾我哋聽，我哋要 verbinden， 即係要合作，有個 network 咁樣呢，去面對而家好多嘅環境上嘅變遷。點解呢？大家都睇新聞都知道，喺Den Haag都試過好多嗰啲新移民啊，或者啲難民嚟咗之後呢，佢哋有擁埋一齊呢。好多時呢，佢喺譬如非洲本身應該兩個民族喺度打仗啦，佢哋都係移民，都係唔係移民，應該都係難民啦，都嚟咗係Den Haag嘅時候呢，都會有衝突。因為譬如好似客家佬同呢個圍頭佬嚇，佢喺中國香港已經係打㗎啦嚇，咁大家可能打仗咁，我哋要去咗第二個國家走難。嗰個國家我哋都係走難，咁佢收留我哋，但係佢哋兩個嘅仇恨仲喺度嘛，咁啊成日都會Den Haag成日都出現家好多嘅困難。加上呢，其實上個星期三呢，咁啱就係星期三呢，已經喺吉懷嗰度呢，又係出現一件好嚴重嘅事，就係巴勒斯坦人呢，佢哋出嚟示威，即係話呢，想俾政府壓力，你哋要做啲嘢，因為呢，喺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呢。歐洲嘅國家已經簽咗嗰個叫做和平協議呢，就係話係救humanitarian嘅一個 verdragen， 一個人道立場嘅，每個國家都簽咗名，係話如果有人係種族屠殺嘅話呢，我哋要起嚟去幫助嘅。咁而家加沙地帶大家都知道啦，又冇嘢食，又冇地方住，仲每日都死幾十人，都係轟炸緊，所以而家嗰啲人呢已經覺得忍無可忍啦。而家荷蘭嘅外交部部長呢已經喺呢個聯合國，唔係聯合國，嗰個叫做歐盟呢提出係去 undersuchen 嚇，起碼有人提出嚟先啦。之前有兩個國家提出嚟呢都唔成功，今次呢有咪係啦，多咪都係即係多人，即係越嚟越嚴峻呢，所以就都願意去 undersuk 究竟係咪種族屠殺，用去呢件事咁樣。咁但係有冇結果呢？我哋唔知。但係即係嗰個而家佢哋嗰個警察點解會叫我哋呢啲外僑啊或者一啲團體嚟去做個 verbinding 呢？係因為佢哋開始知道自己呢已經唔夠力量啦。最後吉懷嗰度呢，其實佢哋已經預備咗有啲人呢會出嚟去搞事㗎啦。因為呢有班基督徒呢，佢哋係比較擁護耶路撒冷嗰啲
Back to Jerusalem 嗰啲個一個 organisation 啦，可以咁講咧。有啲教會都係好認同佢哋咧，係認為咧聖經寫住要趕走呢啲外邦人，唔好住喺呢個迦南地，所以佢哋應該要走咁樣，即係佢哋認為係咁樣。但其實佢哋當其時嘅迦南人之所以要趕走佢哋，係因為佢哋嘅罪嘅問題，係因為佢哋嘅罪嘅問題。佢哋應該好似羅馬天主教當年去傳福音俾我哋歐洲嗰陣時咧，嗰啲歐洲人咧，佢哋全部歸化咗天主教咧。當年係冇一兵一卒，淨係嗰啲宣教士去傳福音俾嗰啲，譬如我哋東北歐嗰啲人啊。以前佢哋係海盜嚟㗎嘛佢哋有佢哋嗰啲神，譬如挪威啊、芬蘭啊、荷蘭啊。其實嗰啲全部係有佢哋以前嗰啲神，但係咧天主教佢哋咧就冇打仗，淨係嗰陣時嘅天主教仲係好好咧，就去傳福音俾佢哋，跟住成個歐洲都信咗耶穌，係唔係用暴力去做呢樣嘢？所以我都覺得好 surprise 點解會咁多人，後尾先知道佢哋講呢件事，我哋先明白到，即係佢哋好似講道咁講咗成2個鐘頭，有2個鐘頭俾我哋食飯傾偈，2個鐘頭即係中間又 cut 一啲咁樣啦咁樣傾咗好耐呢。好多講員喺度講緊，佢哋而家想我哋呢啲團體可以能夠 combine 一齊，成為一個 network 力量。咁譬如好似佢哋介紹咗一個香港喺希靈住嘅香港婆婆兩夫婦老人家，佢哋仔女可能去咗第二度做工，咁佢要人哋車佢去睇醫生、翻譯。咁佢其中一個打咗俾我，佢話而家排緊期，如果有需要就打俾我，咁我可以服侍佢哋，係咪？咁一個 network 佢哋做唔到嘛，因為而家我仲其實另外又有一個溫州人喺 Sydney 住嘅，咁又係語言問題，有個社工已經跟住佢，但係啱啱琴日先至打嚟要我同佢講話，同佢申請一張咩卡咩嗰啲咁預支出嚟。咁我哋可以做呢啲好多嘅社會嘅工作呢，成為一個 network 可以去幫手。點解佢哋要咁樣做呢？因為佢哋知道佢哋嘅能力，警察嘅能力有限，做唔到。所以因為最後呢個吉懷呢件事件呢，卒之呢，佢哋以為呢會有20-30人嗰啲人嚟搞嘢啫嚇，咁樣我哋有足夠警察嚟捉佢或者維護就得㗎啦。點知佢哋係一 call 400人嚟咗，嗰啲反對巴勒斯坦嘅人，因為佢哋可能係猶太人，巴勒斯坦本身已經有問題啦，我哋唔知佢哋係點樣啦。總之就一 call 俾咗400人嚟咗呢，就反對佢哋喺度示威，跟住呢就好混亂，最後用 MA 出動先至可以鎮壓到呢個平息翻。所以係可想而知，佢哋而家呢係好害怕。其實我哋當一個人害怕或者知道自己能力唔夠嘅時候呢，就好自然地呢就會維護自己嘅利益，所以佢先至會叫我哋有呢啲人出去開會。好似啲貓狗咁樣，平時好順良，當佢生咗仔嘅時候呢，你千祈唔好行過佢嗰邊啊，佢會咬你啊。起碼我哋嗰啲我鄉下嗰時嗰啲狗就係咁啊，佢未曾生仔嗰時呢係好好地嘅，可以摸佢啊、玩佢、打佢、貼佢冇問題。當佢生咗仔之後呢，你唔好經過佢嘅範圍啊，你經過佢範圍就會吠你啊咁。同一個道理呢，當一個人冇信心、冇安全感嘅時候呢，就會開始有私心。呢個係好自然嘅事。當我哋有私心嘅時候呢，我哋就會失去信心。呢個係一個好容易發生嘅事，因為我哋會靠自己。我哋好地地啦，一年365日冇嘢冇和平啊，冇咩咁，我哋就淨係顧住吃喝玩樂。有時開心嘅就 show 下 Colly 俾人睇我幾咁幸福咁支持出嚟，開求人就係咁樣去追求呢啲嘢㗎啦。但係當你打仗嘅時候，當你個社會唔穩定嘅時候，你就會以自己為中心，自己嘅利益為中心。所以呢個係好自然嘅事嘅時候。咁啱呢個我哋讀到呢個嘅馬太福音呢，就係講緊佢哋點解有啲人明明可以講鬼㗎，譬如好似我哋陣間讀一段經文啦，佢就會講到彼得唔係彼得嗰啲門徒，即係應該話嗰3個門徒去咗登山變像，下邊啲人呢，有人叫佢講鬼呢，講唔到出嚟喎。之前之前嗰幾章之前咪講佢哋兩個人出去啊，哇幾開心啊！翻嚟話啲鬼都怕咗我啊咁呵。但係而家佢哋呢，知耶穌第一次同佢哋講
話咗俾佢哋聽之後呢，話佢要釘十字架呢，開始動搖。所以我哋睇一睇，我哋正式睇嘅只係17章，但係因為之前都有關聯嘅，所以我哋好快咁 go through 關於14、10到17章係講緊乜嘢，好嗎 ？OK。咁我哋而家呢，就將嗰哋5篇嘅講章呢拆開咗，因為都係有關聯嘅，就逐個去睇。咁我哋已經去到呢個第14至17章之後呢，就講論天國嗰啲人，同埋而家要點樣預備天國嘅要生活。喺天國就好似你要移民啦嚇，你要學嗰個語言噶嘛，你要習慣佢哋嘅天氣噶嘛。如果你而家係一個非常自私、非常之冇信心或者唔認識神嘅一個所謂信徒，如果要你移民去呢個天家嘅時候呢，你會好困難，或者唔知移唔移民得到。所以而家呢段呢第18章係講緊天國嗰啲人要點樣活，我哋而家要點樣活，以至到我哋去到天家唔會有個困難，因為而家我哋已經係適應咗喺天家嘅環境，咁樣將來呢就好正常理所當然咁樣係好舒服咁樣過渡。但係呢，之前發生一啲事呢，你睇呢啲有黃色嗰啲都係冇咩特別嘢㗎，但係呢度開始全部藍色啦，有冇見到啊？衝突啊，威脅啊，約翰都死咗啦。而家係去到鬧交時期，之前呢係唔出聲，大家都有禮貌地去辯論啫。而家呢開始係有火藥味嘅時期開始啦。所以呢，呢度之後呢，就講到嚟緊呢個星期日呢，我就會講呢個18章啦。OK， 而家我哋即係預備好14至17章發生咩事呢？14章開始呢，5餅2魚大家知啦。7個餅2條魚知啦。講緊咩呢？就係佢哋將少少嘅嘢擺喺神嘅手中，可以餵飽好多人啦。有一個冇信心嘅男人，一個有信心嘅女人，中間就係講到從口裏出來嘅係發自內心，才係會污穢人。所以我哋一生嘅果效由心發出。我之前用呢段經文呢，就用嗰個要保守你嘅心，要勝過保守一切。我而家呢，就將佢用咗呢個本身佢嘅原文，唔係本身呢段經文嗰個字眼咁樣表達，就係話從口出嚟嘅係發自內心嘅，先至會污穢人。即係話其實我哋要保守我哋嘅心，勝過保守一切。呢度呢，就係我哋點樣去保守我哋嘅心，以至到我哋可以將我哋有信心，將我哋嘅生命、我哋嘅嘢都可以擺喺神嘅手中，俾神所用呢。呢個係第14、15章主要講嘅嘢。跟住佢16章呢，係講緊睇耶穌同我哋講法利賽人嘅教嚇。我哋上一次都讀過啦。如果你回答到呢個教人嘅教，就係佢哋話耶穌已經同佢講咗係嗰個教導，嗰個教導就係嗰啲法利賽人佢哋自己係關心自己嘅利益。I can belong 點解呢？上一次我哋記得啦，佢哋奉獻教會就唔養爸爸媽媽啦。佢哋好多另外啲經文有講過，佢哋喺十字路口大大聲祈禱，要人叫佢拉比，即係要佢嗰種叫做虛榮感，要人哋 I am somebody， 你要聽我嗰種嘅咁樣嗰個態度嚇。咁我哋又知道呢，佢哋又問呢，究竟喺要跟從我嘅人要做啲乜嘢呢？咁聖經裏邊講到話要背你嘅十字架去跟從我，即係話呢，我哋要捨己，呢個捨己同埋為咗自己而活，啱啱喺個對立中間呢，就頭先好似一個有信心嘅男人，冇信心嘅男人，有信心嘅女人，而家呢，就係為咗自己而活，為咗神而活。中間有一個呢，就係話神要求我哋將耶穌第一次講咗話佢要受難復活，俾彼得鬧，彼得好幾大膽喎，鬧耶穌喎，然後俾耶穌又鬧翻佢轉頭啊！你關心你要關心神嘅事，唔好淨係關心人嘅事。就係呢個我哋上一次嘅主題就係講到呢度啦，記唔記得 ？OK， 咁你呢啲全部開始衝突啦，係咪？開始衝突。咁而家呢，去到17章，17章呢係講到耶穌就帶咗一班門徒去登山，去到山上面，邊個山冇講到好清楚，話高山，等我讀就知啦。跟住呢，佢落到嚟，跟住應該話見喺高山裏邊見到摩西同埋以利亞同埋咩？咁我哋或者陣間睇一睇讀一讀嘅經文，我哋就唔浪費時間啦。
就一個登山變像嘅事件。要學啲咩功課呢？跟住呢，耶穌佢哋落咗山嚟之後呢，佢喺加利利海嗰邊附近嘅嗰個高山喺邊度啦？我哋唔知。咁就第二次再預言嘅時候呢，嗰啲門徒呢開始真係忍耐唔住啦，而且呢，因為佢哋趕唔到鬼啊嘛，開始動搖，冇安全感啦。點解以前得，而家唔得嘅？而家唔靈嘅？點解我冇晒力量嘅？點解呢？咁跟住呢，耶穌又再講話，今次第二次講話，佢要受難復活啦。咁所以呢，跟住中間插曲咗一個交稅嘅事件之後呢，嗰啲門徒呢即刻那時啊忍唔住啦，佢哋上咗去高山一段時間先落嚟嘅。跟住有人嚟捉咁樣，佢忍唔住好快脆呢，佢一停咗唔講嘢，嗰班人已經插口啊，即係好似好多嘴啲插口，即刻問究竟天國邊個最大？呢個問題我哋已經知道佢好有私心啦，係咪啊？邊個大邊個唔大有乜所謂呢？總言之，神嘅國能夠發展就好啦。咁已經開始有一個問題，好，我哋睇到佢哋有私心。其實當我哋有私心嘅時候呢，我哋嘅信心就會動搖，係好自然嘅事。所以，但係我哋要學啲咩功課，要點樣解決呢啲問題呢？咁我哋讀一讀17章節嘅整章呢，只係得20幾節嘅經文，加多18章嘅2節呢，大約係唔知30節經文到啦，我唔知幾多節啦，唔記得咗。我一齊讀一讀好冇？由頭讀到落尾，大家一個概論先。OK， 1、2、3。過了6天，耶穌帶着彼得、雅各和雅各嘅弟兄約翰，領他們私下上了高山。耶穌在他們面前改變形象，他的面好像太陽一樣照耀，衣服潔白如光。突然，摩西同埋以利亞向他們顯現，跟耶穌說話。彼得對耶穌說：主啊，我們在這裡真好，如果你願意，我就在這裡搭3個棚，一座給你，一座摩西，一座為以利亞。彼得還在說話嘅時候，忽然有一朵明亮的雲彩籠罩着他們，有聲音再從雲彩裏邊傳出來說：這是我的愛子，我喜悅他，你們要聽從他。門徒聽見了就面伏於地，非常害怕。耶穌前來拍拍他們說：起來，不用害怕。他們就抬起頭，除咗耶穌一人以外，沒有看到任何人。他們下到山的時候，耶穌吩咐他們：你們不要把這異象告訴任何人，直到人子從死裡中復活。門徒就問耶穌：那麼那些經學家為什麼說以利亞必須先來呢？耶穌回答：以利亞確實要來，並且要復興一切，但我告訴你們，以利亞已經來了，人卻認不出他來，反而任意對待他。人子也是這樣被他們苦待。這時候門徒才領悟，耶穌對他們說的是指施洗嘅約翰。耶穌和門徒來到群眾那裡，有一個人前來向耶穌下跪：主啊，可憐我的兒子吧，他中了邪，非常痛苦，多次跌在火裡，又多次跌在水裡。我帶他去見你們嘅門徒，可是他們不能治好他。耶穌回答：唉，不信又歪曲的世代啊！我還要跟你們在一起多久呢？我還要忍耐你們多久呢？把孩子帶過來我這邊吧。耶穌斥責嘅鬼就從那孩子身上出來，從那一刻起，孩子就好了。事後門徒私底下問耶穌：為什麼我哋不能把呢個鬼趕出去呢？他說：因為你們的信心太少了。我確實地告訴你們，如果你們有一粒芥菜種那樣的信心，就可以對這座山說：從這裡移到那裡，它就會移開，沒有什麼是你們不能做的。他們聚集在加利利的時候，耶穌對門徒說：人子將要被交在人的手裡，他們要殺害他，第3天要復活。門徒就極其難過。他們來到迦百農，收稅的人前來對彼得說：你們的老師不交稅嗎？殿稅嗎？他說交。他進到房子裡，耶穌先問他：
西門，你怎麼說呢？怎麼想呢？地上的君王向誰徵收關稅和人頭稅呢？向自己的兒子呢，還是讓外人呢？他回答說：外人。耶穌對他說：這樣兒子就可以免稅啦。但為免我哋讓他們反感，你要去到湖邊去釣魚，把一條鈎，把第一條釣上來的魚拿起來，打開佢嘅嘴，你就會找到一個大銀幣。你可以拿去交給他們，作我的和你的殿稅。那時門徒前來問耶穌：天國究竟誰最大呢？耶穌叫了一個小孩子，讓他站在他們中間，說：呢個就變咗18章。我哋下一個嚟緊呢個星期日呢，我哋會講18章，係講緊點樣去過天上嘅生活，地上要預備天上嘅生活。OK， 我哋一少少嚟去睇下究竟呢兩大段究竟要講乜嘢嚇。過咗6天，佢哋上咗山。耶穌喺個高山上面呢，改變形象，佢哋嘅面呢亦變咗發光，同埋呢呢個衣服潔白呢。記唔記得啟示錄啊？啟示錄就講過呢個着住白色嘅長袍，發光，兩個眼好似火紅一樣咁樣，係咪記唔記得？即係呢，喺天上啦，我哋可能見到耶穌都係會着住白衣，我哋唔知，總之着住白衣嚇。咁然後突然之間呢，摩西同以利亞，點解佢哋會知道摩西嘅同埋以利亞？我哋唔知佢點解會知道喎，因為佢哋係咁耐之前嘅人，係點解會知道摩西同以利亞？我哋唔知。總之佢哋知道呢，嗰3個門徒呢就知道呢2個人呢係摩西同以利亞嘅。彼得就哇好有安全感咯，因為如果佢同佢哋一齊嘅話，咁我哋呢個中央行政世界政治中心就喺呢個山上面，我就做一個 minister president， 其他啲做 minister， 呢3個呢就做咗佢哋嘅leader 嚇，世界嘅 leader。佢哋梗係有咁嘅諗法，可能我唔知，但係點解佢哋彼得呢就最衝嘅？佢第一個就咁樣講噶啦。但係耶穌點樣啊？但係突然之間點啊？彼得呢係你知咩？彼得係在説話的時候啊，佢仲係Nog niet uitgesproken啊！喺荷蘭人聖經講得有，因為有時態，呢度中文冇時態。佢仲未講完話，已經上面嗰個雲彩啊！這是我的愛子，你要聽他。已經係插嘴啊！佢唔好等佢講完啊！你唔好再講嘢，你收聲。你即係個天上嗰個係講嘢嗰個邊個啊？上帝啊！上帝嚟鬧，唔止耶穌鬧你，上帝鬧你。今次上一次係耶穌鬧你，撒旦啊！我而去，今次係上帝，仲驚到，梗係驚到鼻哥窿都冇肉啦。喺呢度呢，好呢個就係安全感。一個人呢，好正常嘅事呢，就係佢會揾佢自己，好似水向下流一樣，去揾自己個安全地帶。但係呢，佢唔知道耶穌嚟到講咗俾佢聽，佢話要受死嗰個使命。這是我的愛子，我喜悅的。記唔記得喺邊度出現過啊？耶穌受洗嘅時候，好似呢個係第2次，一模一樣。但係呢，當喺馬太福音3章17節呢，淨係寫到這是我的愛子，我所喜悅啫，就冇你們要聽從他呢句説話嘅。因為受洗嗰陣時呢，就係話俾啲人聽，耶穌就係我個差嚟個彌賽亞啦，咁嘅意思啫。但係今次呢，因為彼得呢，佢呢就大嘴巴，今次所以呢，佢就話：你哋要聽佢話啦，係咪？即係邊個係老闆啊？你要聽佢啊！咁樣差唔多有咁樣嘅，去好快咁樣插咗佢嘴，唔俾佢講嘢。咁即係證明呢，嬲啊！即係咁都唔明白，講咗俾你聽，咁都唔明白，即係好有少少失望，對你哋好失望。搞錯啊！你哋講咗咁多次都唔明嘅咁樣。咁到我哋睇下以後發生咩事。咁門徒呢就好驚啦。咁耶穌就怕佢，跟住話唔使驚。咁佢哋望起上去呢，乜嘢都見唔到，2個人走咗啦。跟住呢，佢哋就落山啦。咁落山嗰陣時候呢，
冇人叫佢住喺山上啊嘛，即係彼得佢自己出奇想啫。咁佢落山，喺佢落山嘅路途中呢，耶穌叫佢哋講唔好講俾任何人聽睇到呢個異象，直到耶穌復活為止，先至同人哋講佢呢個異象，見到呢個異象。呢三個門徒呢，係特別，耶穌呢係特別去點講呢？得意門生啊，可以咁講，即係佢喺佢12個當中揀3個出嚟呢，係佢專門呢去栽培嘅3個門生。跟住啲門徒開始問啦，唔知邊個門徒呢？呢個可能係彼得，又未必係彼得。總之3個其中一個冇講邊個啦。點解經學家話以利亞會先嚟嘅？頭先咪嚟咗以利亞，頭先有個摩西同以利亞，應該我哋以利亞同我哋落嚟先啱，點解唔係嗰個以利亞嘅？咁耶穌同佢講話，以利亞確實會嚟，但係呢話俾你聽，佢嚟復興一切，但係呢以利亞已經嚟咗啦，但係嗰啲人唔認得佢，而且呢係任意待佢，人子都要咁樣。sorry， 撳錯掣。人子都要，人子都要好似呢個對待以利亞一樣咁樣對待苦待佢，因為嗰陣時約翰已經俾人斬咗頭啦嘛，所以佢就講緊，這時候佢哋先明白到原來講緊嘅係施洗約翰咯。嗰個以利亞呢係真係以利亞，佢呢個係個 icon 以利亞，因為呢俾約翰呢係又係著住呢啲駱駝毛，呢個以利亞呢又係著住駱駝毛，係個 icon 嚟㗎 icon。無論點都好啦，佢哋而家明白咗啦。咁之後發生咩事呢？耶穌就同門徒講啦。門徒唔係耶穌同埋門徒都落到嚟之後呢，就有個人啦，一個公公，佢個仔有俾鬼附，但係呢，佢揾佢啲門徒唔掂喎，今次可是他們不能治好他喎，唔掂喎。咁耶穌回答佢：不信同埋歪曲嘅世代啊，我睇你可以點樣仲忍你哋？我仲要忍你幾耐啊？真係有時就好難忍啊！真係講咗幾百次又唔聽，又唔明，又唔問，又唔，總之做咗好多啲令到耶穌好失望嘅事，仲覺得好忍耐。跟住耶穌就都斥責呢個鬼就離開啦咁樣。跟住呢件事之後呢，啲門徒就覺得好唔開心，覺得點解我冇咗力量嘅？就問耶穌點解我講唔到呢啲鬼呢？咁耶穌就話：你哋嘅信心太細啦，太少啦。我確實告訴你們，如果你哋有一粒芥菜種咁信細呢，你就可以搖山，你乜嘢都難，乜嘢都可以做到。沒有什麼是你們不能夠做啊！哇！呢個應許好大，只要信心可以做到好多嘢。咁你加咗呢句呢，我哋就唔理佢啦嚇。咁樣呢啲係應該冇喺原文冇喺度嘅。咁佢哋喺加利利聚集嘅時候呢，耶穌就去耶穌對門徒說：人子要交喺第2次去預言，佢要交俾呢啲人呢去被殺，第3天會復活。跟住嚟緊呢件插咗一件插曲落去，呢個有人就去喺迦百農嗰時，有人就收電稅啲人就揾彼得，佢哋就問老師：你嘅老師唔使納稅啊？咁樣。咁彼得話要，梗係要納稅啦。咁佢就翻去，咁未曾入到去冇幾耐，耶穌即刻已經主動問佢：你話西門，你話我哋要唔要納稅呢？佢話喺地上邊啲人要徵稅，同邊啲人徵稅去呢？去向自己嘅仔徵稅定向外人徵稅啦？咁彼得就答：梗係向外人徵稅啦。咁樣。咁點解佢講緊交稅呢個問題係乜嘢呢？呢個稅呢，其實呢係呢個嘅，佢哋喺出埃及記嗰陣時呢，佢已經開始有呢個嘅每個人，即係好似呢啲叫做登記費啊，成為佢哋好似我哋圍頭人呢咪有點燈嘅，我哋有寫落族譜去嘅，你要點燈寫落族譜去呢，要點咗燈之後，然後寫你個仔入個名去。有啲呢就係一出世滿月就做，有啲呢就等到16歲先做，因為可能以前啲人養唔大嘅咁樣，所以呢，呢個就好似人頭稅啦。呢度係摩西嗰陣時喺帶住一班人呢去出埃及嗰陣時呢，嗰陣時神呢就吩咐佢哋每一個人到20歲就要
數點為，因為20歲可以打仗啦，成為大人啦。13歲就係佢哋嘅成人禮啦，20歲就可以出嚟打仗。你咪話呢個睇呢度，他們每個人都要為自己嘅性命付代價給耶和華。性命喎，即係呢，你要俾人頭稅啊，但係呢，唔係俾政府，係俾耶和華。咁俾耶和華做乜嘢？俾邊度呢？就俾聖殿咯，或者會幕咯，或者係將啲錢係喺神嘅國裏邊用嘅一個嘅地方，一個機構咯。咁你睇到呢，這樣就不會有災害喺你哋發生。然後呢，每個人被點數呢，就要俾2日，一個半個拿撒勒呢，就大約2日嘅工資嘅錢。譬如而家100蚊一日嘅工資呢，咁呢你就要俾200蚊嘅錢咁上下，喺個比率嚟講。要睇呢，如果呢，這半拿撒勒是給耶和華的獻的禮物，有冇見到？你們凡到20歲以上嘅男人都要奉獻禮物給耶和華，係咪？富有嘅唔好俾多，貧窮唔好俾少，都係半個一個石克勒作為禮物送給耶和華，贖罪贖你個命，有咩啊？贖你個命嚇，呢度又嚟啦。提醒以色列人紀念耶和華贖你們嘅性命，3次講性命啊！你睇1、2、3、4、5次講係幾禮物，3次講性命，即係話呢，每一個人呢，係每一世人只係俾一次嘅啫，係喺呢個嘅律例其實就係即係話呢，你要話嗰個象徵式呢，你係屬於我嘅子民，你要喺你個家裏邊有份俾家用嗱，即係咁上下嘅意味，即係好少錢，其實一世人先俾一次2日嘅工資，係咪好少錢？係咪？咁你係一個登記費嚟嘅，一個登記你登記啊嘛。然後呢，呢個耶穌就頭先講緊啦，為免佢哋反感呢，就要做呢樣嘢，係咪？彼得話要被登記啊嘛。咁然後呢，佢哋就叫佢去個魚嗰度攞呢個錢出嚟交呢個殿稅，有冇見到？殿稅呢度呢，就其實講緊喺之前咪講緊你這是你的愛子，我所喜悅嘅咁樣，係洗禮嗰陣時候啊嘛，係咪？佢哋耶穌根本上唔使洗禮嘅，佢冇罪噶嘛。但係呢，要盡諸般嘅義呢，呢度話我們理當盡諸般嘅義呢，佢為咗佢哋唔好麻煩啊，所以佢喺個魚度攞咗一個大錢出嚟呢。嗰個錢呢，啱啱夠2個人嘅費用，即係話4日嘅工資嘅錢咁上下，咁樣就跟住啲人呢，門徒那時啊，其實係即時發生嘅嚇，都未曾處理好呢件事，呢啲人都趕唔切走嚟，即刻就問耶穌邊個最大啦？即係呢，係證明佢哋呢，喺等耶穌落嚟等好耐，即係趕唔切啊，又趕唔到鬼嗰時，佢哋好納悶嘅時候呢，趁呢個空啦，將佢搞掂埋呢件事，即刻就已經係問耶穌，究竟我哋點解搞唔會天國邊個大呢？要去有啲嘅私心又出嚟啦咁。究竟呢條魚嘅魚呢個呢，我係加上去呢個資料俾大家。有冇見過呢個符號喺個車度？有啲呢就冇字嘅，有啲係有字嘅。呢個呢係一個初期教會嗰啲人呢，係嗰啲革命黨。初期教會即係一個反叛黨啊嘛嚇，革命黨可以咁講。咁啊用一條魚嚟去作象徵基督徒跟隨耶穌。希臘文個魚呢個字呢係咁樣寫嘅。咁呢所以但係佢每個字母呢就係呢個I X 一個 T H 一個 Y 呢個係 S 定乜嘢唔記得咗，啲字母讀咗唔記得晒。總之就係耶穌基督神的兒子救主咁嘅意思，加埋呢，有啲就有字，有啲冇字呢，有一個一定要向左邊嘅，向右邊係唔啱嘅。有啲而家呢係特登去諷刺我哋呢，調轉咗個方向，係唔啱，一定係呢個方向先至啱㗎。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嗰個嘴個喺左邊嘅，咁呢，呢個係一個暗號啦，同埋呢，有陣時佢咪知道呢度係聚會嘅地方啦，或者點樣啦，同埋呢，魚呢係佢哋係一個好特別嘅話5餅2魚啦，得人漁夫啦，因為魚呢係象徵基督徒一個咁嘅意思嘅，所以而家佢哋用咗呢個，即係當其時第1世紀呢，後尾又用咗呢個希臘文嘅耶穌基督是神的兒子救主呢個嘅每個字母嘅頭字母呢，
形成咗一條魚，所以用魚嚟做呢個象徵，呢個咁樣嘅。OK，好，咁我哋咧就佢知道佢係盡諸般嘅義咧，就問天國啦。咁我哋究竟私心同信心有咩學到咩功課呢？喺呢度呢個第14章同15章就講咧，彼得之所以行喺水面嗰度，行到一半，咚咁跌落去，其實佢係咪去行喺水面上係咪有必須嘅呢？其實唔係㗎，係咪？佢冇病又冇好嚴重，係唔係必須㗎？佢就係喺度有少少衝動，佢都想行，可能佢有少少想出風頭，大弟子即係耶穌對佢特別係有關愛，係咪？我哋唔知，但係呢段嘢咧喺度呢，一個好有信心嘅女人，一個冇信心嘅男人。但係一個冇信心嘅男人，只要佢個眼唔好轉離耶穌，唔好睇呢啲強風嘅時候，佢一樣可以行到去耶穌度。但係當佢轉離，將佢個人生目標轉離咗耶穌，唔係為主而活嘅時候呢，佢就冇力量啦，佢就咚跌咗落去啦。所以當一個人佢將個生命唔好交俾神嘅手裏邊，又話自己係信徒呢，係件好危險嘅事，會跌落水噶。彼得呢，就好彩都記得嗌主啊救我，主就救咗佢。呢個係第一個喺呢件經文當中學嘅。另外呢，提防呢個法利賽人嘅教呢個教導，佢哋為咗自己而活，所以出現困難。而啱啱，如果你耶穌明明同佢講，如果你要跟從我，就要捨己，喺個相反詞嘅時候呢，因為當我哋只係關心第一次講咗呢個會父受人之後，佢哋就唔再關心。佢哋之所以咁困難呢，係因為佢哋唔關心神嘅事，只係關心人嘅事嘅時候呢，就冇力量啦。更明顯嘅就係喺呢件，佢以前明明可以講鬼㗎，明明成功㗎，有力量㗎，好有信心㗎，但係就講唔到出嚟，因為佢哋個心嗰度可能因為已經講咗，頭先講咗喺第一次預言啊嘛，係咪？上部信徒都聽到㗎嘛，所以佢哋開始軟弱嘅時候呢，成日諗緊邊個為大啊？可能佢心裏有邊個做大哥，我點樣預備做大佬呢？咁樣嚇，好似上一次我哋查經講緊嗰個猶大諗。嗰12個門徒中，美國猶出賣耶穌個猶大都喺度諗，會唔會邊個做大佬呢？如果即係耶穌死咗嘅話，即係俾釘十字架嘅話，咁究竟點算呢？嗰個機構冧咗台啦，個公司快 hit 咗啦，咁點算呢？你明唔明個意思啊？咁邊個再去跟有呢個資格去跟做翻呢個 CEO 呢？所以佢就開始有私心啦。所以佢就諗下，不如我30兩銀子都唔錯啦，都有跌咗落地攞翻渣沙，個機構冧咗我都攞翻啲隻數啊咁。開始有私心嘅時候呢，又知道，因為佢哋知道耶穌會復活，唔係知道耶穌會釘十字架，但係呢，耶穌亦同佢講佢會復活，係冇清楚同佢講話升天喎，又唔知道佢將會去點喎。但係就佢有信心，呢個就係信心嘅功課啦。佢哋冇信心嘅時候呢，佢哋淨喺度諗緊邊個大嘅時候呢，佢哋就軟弱啦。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彼得當佢帶咗耶穌將佢帶咗3個門徒去到咩嘅時候，佢想話住喺個天山上面唔落嚟，好似頭先我講咁樣。世界嘅控制中心 control room 喺呢個山上面成為一個世界嘅 control room 咁樣，佢哋喺嗰度工作嘅人員 ministers 權力 somebody 財利命就軟弱啦。神創造我哋究竟要做乜嘢呢？係要榮耀佢嘅名，我哋生命應該係榮耀佢嘅名為中心，而唔係要為主而活。因為
頭先都講啦，如果有人要跟從我，要咩？捨己，天天背你嘅十字架。但係呢度話咩呢？佢哋當佢哋有私心嘅時候，佢哋就冇力量，好危險嘅一件事。當我哋再睇呢個18章呢，更加講到呢：如果我哋唔悔改，呢啲人絕不能夠進天國啊！等我哋下嚟緊呢個星期日我會講，如果我哋唔悔改，我哋絕不能夠入天國。用嗰個絕不能係一個死，用荷蘭文嘅zeker niet naar hemel gaan，好恐怖。如果我哋唔悔改，呢度又講到呢個門徒去揾第二次，再第二次去話俾耶穌聽受難復活之後，佢哋就問啦，講唔切啦，爭住要問啦，邊個為大呢？邊個為大呢？呢個就係私心嘅表現。好多時我哋不知不覺咧，弟兄姊妹，好多時我冇叫弟兄姊妹去做嘢，我係特登睇下你哋有冇主動、自動、自覺去做嘢。好多人都係覺得我哋教會俾到好大壓力佢哋，又要嗰樣又要嗰樣，唔緊要啊！我哋有人做我就做，冇人做就唔做咯，冇所謂嘅。天國唔會因為我哋嘅軟弱而唔會唔會去跌倒嘅，因為我哋知道我哋背後嗰個係邊位啊？係神啊！我哋能夠服侍主係我哋嘅福分，係我哋嘅恩典。當我哋計較我哋要付出幾多，我哋要幾多人工，我要幾多個鐘頭，邊個做多啲，邊個做少啲，邊個要做，邊個唔要做。當你計較呢啲嘢嘅時候，邊個要話事，邊個唔話事嘅時候，其實你就軟弱啦，已經中咗魔鬼嘅詭計去啦。求主幫助我哋。我哋嘅安全感喺邊度嚟呢？我哋安全感係建基於神嗰度。人嘅生老病死邊個掌管呢？係喺神嗰度。就算你點有能力，天才，好長命200歲，咁又點呢？你帶到啲咩走呢？唔好喺嗰啲有會扭壞嘅，耶穌聖經又講會扭壞嘅嘢係唔值得我哋去追求嘅。我哋要追求嗰啲係唔扭壞嘅嘢，即係唔會爛嘅嘢，先至係我哋一生要追求嘅事。我哋嘅安全感喺邊度呢？喺你嘅才華，喺你嘅錢財，定喺你啲仔女嘅身上呢？求主幫助我哋。我哋嘅要安全感唔係建基於喺呢個世界嗰度。呢句説話呢，係我頭先同你講去參加嗰個聚會啊，喺個大球場嗰度，我第一次入個大球場，原來好大好靚入邊。嗰度佢哋嗰度有270人啊嘛，一半係警察，一半係我哋啲人啦。咁有好多人講完到其中一個呢，一個警察叔叔就話講咗好多嘢，佢想鼓勵我哋團結。去 Limburg， 我哋要做 Limburg 人呢，做得好啲，係咪？所以佢就講一句 Make Limburg Great Again 咁樣喎，用咗一個川普村嗰個川係咪川普用咗川普嘅 slogan 嚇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咁我就諗唔對喎，你要我哋團結 verbinding 啊嘛，係咪？咁咪唔啱啦！你要我哋 verbinding OK， 我哋 verbinding啦嚇，你幫助我，幫助你。跟住佢話 Make Limburg Great Again 嘅時候，咁我哋隔離嗰個係 Brabant 點呢？我哋係咪踩咗佢而我哋 Make Great Again 呢？踩低佢然後我哋 Great Again 呢？咁 OK， 如果我哋 Make Nederland Great Again，OK，咁 Make Nederland 我哋唔好嘅，我哋可以 Make， 如果英國又點計呢？喺我哋隔離嘅德國又咁嘅點樣呢？喺我哋下邊嘅比利時又點樣呢？個個國家都話自己 make 自己 great again 嘅時候，個個都 great again。今日即係又係打仗，因為個個係競爭邊個要做 great again 啊嘛，係咪？呢度做偉大，做話事權，好似而家咁樣要風得風，要得要玩弄權力啊嘛。人就最中意呢個問題㗎啦。咁我突然之間個腦裏邊閃咗呢句説話：讓這世界再次美麗 ，make the world beautiful again。
先至係合乎聖經嘅道理。因為神創造咗呢個世界俾我哋喺度住，我哋有責任去管理呢個地球，我哋有責任去管理呢個做一個好管家。所以我哋每個基督徒應該係用呢句為口號 ：Make the world beautiful again。我哋幾時嘅 make a beautiful again 呢？家庭和合，仔女乖，一齊去敬拜神，唔怕害，唔怕蝕底，去幫助別人。你幫助我，我幫助你，讓呢個世界更多愛，更加係能夠無論呢個國家我個國家，呢個都係大家一個地球村。如果你好似而家荷蘭咁啊，係一個我哋係水尾啊嘛，上游如果啲水污糟啊，經過我哋條國家，我哋係水尾啊，嗰啲垃圾全部經過我哋呢邊流出去大海嘅。由首先個源頭，譬如荷蘭㗎，源頭係喺瑞士嚇，Mars 咧又係嗰邊附近嗰啲咁啊，我哋兩條大河啊嘛嚇。咁嗰啲國家如果唔控制好佢啲咩咩輻射啊、咩水啊、咩嗰啲污水啊，或者嗰啲咩 plastic 啊、radioactive 嗰啲咩重金屬啊，我哋係咪死緊？我哋係一樣。如果你淨係顧 make Netherlands great again， 咁你即死梗啊！你啲係咪死梗冇用噶？你要 make the world beautiful again， 不要 great。啱啱相反，神要我哋唔好 great， 要捨己，係咪？調翻轉咗嗰個。但如果當我哋大家合作一齊去做好呢個世界嘅時候，我哋享受喺其中，呢個就係神俾我哋嘅使命。求主幫助我哋。我哋再嚟聽一聽一首詩歌，係英文嚟嘅，睇下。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首聖詩，叫做《O Love That Will Not Let Me Go》，你这不肯放棄我的愛。那這首英文聖詩，它的作者叫做 George Matheson， 他是一位非常特別的人，他是失明的。那他跟他的妹妹相依為命一輩子。那家裡也沒有其他的人，他的生活起居都是由他這位親妹妹來照顧他的。但是有一天呢，他的妹妹決定要步入禮堂，跟另外一個男人結婚了。所以這個作者 George Matheson 知道說，妹妹結婚之後呢，他這個頓時呢就沒有依靠了，他以後就要孤零零的獨自一個人面對失明的生活。但是就在這樣子一個時刻當中，上帝給了他這一首聖詩，讓他知道他最大的倚靠是我們的上帝。Oh, love that will not let me go, I rest my weary soul in thee. Thee back the life I owe, that in thine ocean depths its flow may richer, fuller be. Joy that seeketh me through pain, I cannot close my heart to thee. I trace the rainbow through the rain and feel the promise not in vain, that morn shall tearless be. O cross that lifteth up my head, I dare not ask to fly from thee.
blossoms red, like that shall endless be.咁後天呢一首詩歌，俾我哋有一個，你會睇到呢個盲嘅男人，可以一個人單身住一個屋，可以因為有神嘅恩典，有呢個安全，知道神同佢一齊。所以其實我哋嘅安全感建基喺邊度呢？求主幫助我哋能夠好好服侍主係我哋嘅福分。求主幫助我哋願意擺低我哋而家嘅生活，追咩嘢呢？追咩嘢呢？一把年紀追咩呢？求主幫助我哋一齊祈禱，我哋一齊祈禱。天父，我哋多謝你，多謝你俾我哋有聖經。而家開始法利賽人同同耶穌去衝突嘅時候，有好多嘅睇到，當呢啲門徒失去呢個安全感，或者知道耶穌會釘十字架，佢嘅反應其實反映到我哋嘅內心都係有私心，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將我哋嘅私心攞走，以至到我哋有灌注，我哋有更多嘅信心嚟跟隨你，知道你係我哋創造我哋嘅主，我哋願意為你而活。求主幫助我哋，奉主耶穌基督名求。